溫泉度假村旁邊嘅半山豪宅，你一定要睇啦！總價100個唔使做去，攞低1200尺嘅3房2廳2衛，南北對流戶型啊！樓下就有我哋香港直通巴，翻去香港非常之便利嘅，仲有我哋溫泉度假村啦、高爾夫球場啊、退休養老啱晒你啦！咁過到各大關口都係半個鐘嘅，咁我哋依家即刻上示範單去睇睇。呢個景觀你中唔中意啊？前無遮擋，望山景嘅喎，夠晒開揚啊！睇翻我哋示範單位113方嘅示範單位，嗱4米嘅開間夠晒闊落啦！嗱睇翻我哋餐廳位置啦，6到8人喺度食飯都冇問題嘅。我哋戶型南北對流嘅，睇翻我哋廚房位置，嗱呢個廚房夠晒闊落啦，雙開門嘅雪櫃都放得落嘅。嗱，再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啦，方方正正嘅。睇翻我哋左手邊嘅休息區啦，第一間客房，客房擺個米八大床，3邊落床位冇問題啊，睇我哋山景嘅。嗱，睇翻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，乾濕分離都做埋噶啦。再睇翻第二間客房啦，呢度咧可以做翻我哋書房或者 BB 房都冇問題嘅。最尾睇翻主人大套間啦，嗱放個2米大床，3邊落床位冇問題嘅，一瞓醒睇到呢個山景夠晒舒服啦。嗱，依家講緊呢個屋苑咧，總價咧100個唔使做，去攞低啦。樓下有我哋商業街啊，成熟配套啊，落樓就去享受到啦。仲有我哋香港直通巴，仲有我哋溫泉啊。中意呢個屋苑朋友快啲揾翻 table 帶你過嚟執翻間啦。